今日呢就會整西多士，材料包括有一隻蛋啦、2塊麵包啦，同埋一樽呢一個醬啦，你想揀咩醬都得嘅。2,000 years later。先呢就打開咗個包先。跟住再將2塊麵包染蛋漿，染均勻啲。跟住我哋就落咗油啦。跟睇下啦，成品呢就係咁樣。我哋再加片牛油呢，哇，靚到爆啊！